睇我咁嘅樣，點解我今時今日咁瘦？絕對唔係因為營養不良，係因為以前我俾人恰。唉，以前幾多錢啊？個個月收我3溝6，又保護，有冇保護到我？我嗰個大佬就係佢。一睇嘅樣就知大家姐樣咧，讀書會好嘢咩？大家睇嗰啲，一睇知喺學校咧係俾人恰嗰啲啦。咁啊，你話學校黑社會咧，真係由我哋以前細細個讀書都有啦。咁啊，未至於講到黑社會咁恐怖啦，只係一啲所謂嘅師會黨、茄喱啡敗壞分子咧，學校裏邊蝦蝦霸霸啊，咁啊成群結黨啊，三五成群咁啊，收保護費啊，咁啊欺負下啲同學仔啊咁樣啦。但係咧，去到中學咧就慢慢可以出事啦。譬如我學校曾經試過打交打到入醫院啊，警察嚟啊咁嘅情況嘅。你咧？老咪啊，咪啊，我要13溝6。冇話我翻學我有哥哥我大我1年，講要做樂器哥。我喺學校唔使驚呢個嘅。邊係咁樣嘅？通常係阿媽，我要買課本。啊13溝6，嗰個叫林德榮。因為照我13溝6抵照啊，啱冇？我記定啲啊！你媽講俾我千三咪？就係咁啦。近來日前咧就報章傳咧呢個巴生一帶咧就有師會黨嘅出入。咁我哋馬上咧去到學院一睇，我哋有嘅就係老師呢個係師會黨嘅大佬。你這麼說人家13塊6肥仔？咁啊，針對呢樣嘢咧，我哋就問到老師咧，同埋呢一個師會黨嘅阿頭嘅係，做乜你有從事呢個行業咧？因為而家呢個治安唔好，係唯有我哋呢啲咁嘅人出動。哇 ！OK 啦，咁講真句，你要保護我。呢個情況我曾經喺我讀過霸生咁啊，我都試過。咁喺我方科嘅時候咧，我點解讀到唔讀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咁樣。你知我哋啲插班生㗎啦，一定係受到注目㗎嘛，幾兄弟一齊入嚟讀。咁有啲所謂嘅壞啲嘅同學咧，就攞石仔掟我哋啊咁樣，咁搞到我真係好唔舒服，即係，所以我今年同我媽講，我唔去讀。唔係你唔好怪人啊！所以佢你啲樣你知道咩樣冇？台灣千扁啊！咁靚仔，青餅。好嘅啦，我哋想問到咧就將學生講企出嚟同我哋講下你係即係而家我受到類似嘅欺壓。因為啱啱開學冇幾耐啫嘛，你寫佢嘅名出嚟，因為啲黨嘅名咩RX 幾啊，佢全部用號碼嘅，冇咁好嘅呢位零幾啊，真係你講出嚟，我哋覺得有問題嘅話，我哋可能會聯絡你嘅校長或者我哋直接幫你同差人講。你匿名㗎嘛？你唔使寫名嘅，send message 過嚟俾時候媽 Facebook 都得嚇。你講咩洪興？古惑仔新秩序咩？唔係啦，好冇？而家有新嘅電影《新古惑仔》上嚟。係啊，所以留言俾我哋，放心，你加入咗另外一個幫。陽光幫，冇人惡得過我哋嘅啫喎。